好想有啲説話咧，希望喺佢離開嘅時候，我想同佢講翻。話説咧，有一次我喺濟州度打比賽啦，咁就有一個同台有一個選手咧，佢就特別深馬嘅，咁咧佢就着晒成身 hip hop look 咁樣啦，又戴晒漁夫帽啊、金鏈啊咁樣啦，咁就好有型咁啦。咁但係佢就雖然佢着得咁有型，但係咧就好似吸食咗軟性毒品咁樣嘅，就長期唔知點解好亢奮嘅。咁我就姑且叫佢亢奮哥先啦。亢奮哥咧，咁就喺同台嘅時候咧，咁 A4O 就 P4 就諗住 buff 人啦，咁就俾人利用傾就接受咗啦，咁就到最後咧，但係就無奈地就喺個 Viva 度掹咗隻 A 出嚟啦，咁佢就嗰下就突然間好 high 咁樣就，哇 yes 咁樣好勁咁樣啦，咁嘅感覺俾我咧就係、哇你傾你都唔科抵你輸啦，即係俾我嘅感覺係咁樣嘅。咁點知咧過咗一陣咧，就到我就揸咗手 A 女就同佢 P4 打晒喎，咁佢一 show 出嚟咧，我見到係8女 O 嘅，咁我即刻定個台油啦，咁啊〜都3踎啫嘛，咁啊波咧就對 high 波，咁我就繼續領先啦。咁就個 turn 咧就派咗隻8出嚟，咁佢就即時反超咗。咁喺反超嘅同時咧，佢就 yes 咁樣，但係記住啊，個 Viva 都未派，佢就已經 yes 咗出嚟。咁然後咧咁就到最後，咁當然就冇奇蹟發生，咁我就俾佢 bust 咗啦。咧起身一走嘅時候咧，咁嗰個管家咧就對住我，就望住我舉手，就同我講聲拜拜。但係尾巴完之後咧，咁我睇翻個先咗咧，一睇就見到，又係同一個位。又翻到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望到我咧，佢見到我翻原位原地復活咧，咁其實佢就嗰下咧，佢係有少少面有難色嘅。咁但係冇啦，咁我哋繼續接打啤啦。但係喺打啤嘅時候，其實我心裏面咧問念住就好想有啲説話咧，希望喺佢離開嘅時候，我想同佢講翻嘅。咁最後咧，咁佢就有一手就係佢屙煙咗，就俾個 cover 佢嘅人就call 咗嘅。咁而 cover 佢嗰個人咧，仲係領先佢嘅。咁咧喺個 form 一拉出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仍然 cover 佢嗰個人咧，仍然係領先嘅。咁然後咧個 turn 派落去，仍然佢都仲係 behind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係完全冇一絲嘅放鬆嘅。咁就喺嗰刻咧，就一路為另外嗰位選手一路喺心裏面打氣啦。咁然後到 Viva 一拉出嚟嘅時候，真係到佢俾人不收啊！咁喺嗰下咧，咁佢就好嬲咁樣啦。咁亦都其實我唔知有咩好嬲嘅，因為佢由頭到尾都係 behind 嘅。喺佢起身準備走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望住佢，就同佢講：希寶。喺呢件事上咧，其實我就想俾個建議大家咯。如果大家唔係有100% 嘅信心，覺得自己係可以喺個比賽裏邊即係贏到個冠軍咧，即係可以不收晒所有人咧，其實我就建議就唔好太過囂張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只會令到自己喺享受打比賽嘅途中咧，就得到一個好嘅體驗。